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。嗱，今次同大家打開嘅係由路人乙借出嚟2盒田宮絕版嘅 Formula One 4驅嘅。咁我都係因為當時咧錯過咗呢2盒咧，而自己走去改一架4驅嘅 Formula One 出嚟啦。而最特別之處咧，佢哋仲未有復刻版，所以咧係特別珍貴。我打算咧而家又同大家打開佢，一齊睇下裡面係點㗎。嗱，當個路人乙答應咧借啲模型俾我拍嘅時候咧，我就諗緊點去攞啲模型。點知咧佢就安排咗送貨，送咗嚟我屋企。咁我呢度真係要多謝路人乙。咁咧我咧就打算開呢一盒先嘅。佢每一盒咧都有標明係乜嘢模型嚟。咁我相信咧，佢都好緊張嗰個模型嘅狀況嘅，咁我一定會錫住嚟幫佢拍攝。但喺佢借出嘅模型之中咧，我對呢一盒最有興趣，所以大家應該睇到呢一盒先。嗱，呢度寫應該係2架花嘅，紅色嘅，太陽紅色嘅。嗱，2個都有膠袋包住，咁同埋呢啲盒係完全冇黃告嘅。我相信咧都要隔開紫外光咧，先至可以咁樣收藏下。嗱，翻查翻一啲資料咧，我而家手頭上呢2架車咧，分別就係呢一架25,000日元02年嘅產品啦。同埋呢一架冇咗法拉利花嘅22,000日元，同樣係02年嘅出品嚟。咁呢個車架咧叫 F201啊，淨係用咗即係喺呢2架車殼上面嘅啫，就再冇出過俾任何其他嘅 Formula One 啦。咁亦都係斷咗市啦，亦都未復刻過。咁我估計呢2架車咧，邊架會貴啲咧？除咗個 yen 價呢架貴啲之外啦，亦都係因為佢係有限量嘅，有一張招紙喺度咧，就法拉利授權田宮有幾多架呢啲出產。之後喺7月咧，呢個3月啦嚇，喺7月咧就出呢一架。咁所以咧個車架可以繼續賣，但係咧法拉利嘅品牌咧，就應該係有限量，所以咧，如果你遇上呢2架車咧嘅炒價咧，應該都係呢一架貴啲啊。嗱，另一個分別咧就係呢一架平版咧22,000 yen 嘅呢一架咧，仲有2個 bodies 啊，有2個車殼，反而呢架得1架，咁咧就大概咧就貴3,000日元啦嚇。嗱，2002年賣25,000日元。今天咧喺 eBay 咧都有類似嘅發現嘅，不過咧就有啲炒價啦，6,000幾蚊港幣。咁而家手頭上呢架咧嗰個狀況咧都仲係好好嘅，原來咁珍貴。嗱，如果你又好似我咁咧錯過咗呢架車，亦都冇留意過佢點解咁珍貴咧，我就可以話俾你知啦。佢係將成個驅動部分咧，塞晒入去咁收窄嘅 Formula One 嘅體車架裏面嘅。咁呢度咧，佢係將個摩打嘅能力咧供應俾呢個大嘅減速齒啦。咁咧呢個大減速齒咧係有少少擠高咗嘅，因為咧佢要避開舊電同埋一啲電子零件嘅。咁所以咧後面仲有個齒咧，令到呢一紮嘢係高啲，但係前面咧就可以斜斜地咁落翻嚟推動個車頭嘅呢個差速啦。車尾嘅差速咧就有多咗一個齒啦，咁都係令到咧呢個驅動效率咧係相當之高。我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佢將油壓同埋彈弓咧，即係呢啲位置令到佢相當之像真。咁仲有咧個 servo 咧轉彎個 servo 收喺呢度啦嚇，低重心。嚿電咧就啱啱喺架車殼最闊嘅地方，所以可以收藏啦，唔會突出嚟啦。電子零件例如個電變啦，同埋個接收咧就喺呢個軸嘅下面。
嗱，呢一盒咧有多啲圖片等大家明白個車價。譬如個車咁啦，佢都應該係炒到好貴㗎啦。今天咁亦都見到咧，兩盒都係有晒齊啤令嘅滾珠續成嘅。咁呢一盒咧仲話送兩個車殼，一個咧就係透明嘅，一個咧係有碳顏色。你睇下車架幾咁修長。好啦，即刻同大家打開呢盒先。咁啊，如果見到呢啲膠嘅部分，即係膠袋部分咧，睇嚟都係加上去愛嚟多啲保護噶啦。咁呢個咧應該係個尾風翼嚟嘅。咁你見到佢4條胎咧，都係包含有闊有窄，車尾車頭。咁如果你要玩呢架車咧，睇嚟你都要買定一啲呢啲車胎啦，好難揾嘅。嗱，雖然呢一盒咧就冇咗法拉利嘅花啦，但係你睇下佢有另一個車殼咧係有碳顏色嘅，咁亦都有一個咧係透明嘅收喺呢一度。咁個主車殼咧，亦都係咁樣收埋啊，一個透明嘅，另一個咧係有碳顏色嘅。咁呢4嚿海綿咧，應該係車胎裡面嘅胎膽嚟。嗱，呢啲碌鈴咧都應該係有炒價，今天你未必咁容易買得到。嗱，呢架冇法拉利花嘅貼紙咧係咁嘅，咁有冇啲似 TRF 嘅做法咧嚇？嗱，呢個盒係打得開嘅，究竟裡面有啲乜咧？好，頭盔啦，係嗰啲幼身嘅油壓啦嚇，油壓筒嚟嘅。咁你就望到啦，呢啲亦都係現在嘅田工物料裏面買唔返嘅嘢嚟。好多螺絲、波頭，但係啲波頭好特別嘅，比較大粒，因為架車咧嘅搖臂咧係有啲呢啲部分。跟住有好多工具咧，包括油壓油係齊㗎，油壓嘅彈弓啦。仲有潤滑油啦，珠叉嘅珠啦，亦都有個 Sport Tune 送嘅原來，個轉向啦，嗱你揾呢個轉向都唔容易嘅，應該而家。咁呢個應該係個波箱嚟嘅，唔知係車頭定車尾啦，睇嚟係車頭嘅波箱。咁呢啲係咩部分咧？呢啲咧就係個4個轆裡面愛嚟校嗰粒波頭嘅鬆緊嘅部分，同埋有啲中軸嘅部分，係有啲殼夾同埋雙面膠紙。咁呢度有一紮金屬件啦，包括啲狗骨杯啦，同埋珠叉嘅部分啦，直軸嘅部分啦，齒輪啦，摩打齒嚟嘅呢個應該，同埋一紮齊嘅啤令。但係點解裡面有兩粒銅嘅杯士咧？係咪轉向嘅部分係未曾俾啤令咧？嗱，仲有啲細嘅波頭，啲細嘅波頭係好耐之前嘅 Formula One 嘅嗰啲嚟，特別細粒珠。仲有啲螺絲啦、絲帽啦咁。佢跟嚟咧係有4個珠叉盤同埋4個斜齒嘅。咁睇嚟咧係後備零件嚟嘅。照計一架車咧2個珠叉盤已經足夠啦，2個斜齒已經足夠啦。點解有4個咧？
唔通係當時田宮特登贈送嘅？嗱，亦都有兩個大減足齒，兩個都係55齒嘅，咁點解咁多嘅咧？嗱，紙皮下面咧仲有好多膠件，都係呢個車架嘅部分啦，包括搖臂啦。咁你睇下啲搖臂咧，亦都係炒到好貴嘅。咁因為有啲車咧可能即係撞到爛咗，咁又要買翻。咁我喺香港嘅旗艦店、田宮嘅旗艦店咧，都冇見過呢啲部件啊。現在咁啊，仲有另一啲上面定下面嘅搖臂啦、波頭啦等等。好，呢度應該咧係波箱嚟嘅，唔知邊個係前邊個係後啦。睇嚟依兩個係後嘅機會大啲啊，依兩個係前嘅機會大啲啦。嗱，呢個轉向都比較特別嘅嚇，呢個獨特嘅設計睇嚟咧冇乜其他任何嘅田宮車咧係咁嘅樣。嗱，田宮唯一一架4驅嘅Formula One 咧，下面咧當時係興有六角形嘅設計嘅。咁呢個六角形設計咧，某啲底兜都係咁樣。咁佢話係好硬嘅嚇，即係好似呢個密封槽嘅個設計咯。咁而家呢度以上嘅所有膠件咧，我都冇辦法喺其他車嗰度見過。我打開咁多嘅田宮車，或者砌有咁多田宮車咧，我都冇見過呢一啲咁獨特嘅膠件。我諗唯獨是係呢個車有。嗱，最有機會買到可能就係呢一個車頭嘅風翼啦嚇。會唔會都係有少少唔同樣嘅咧？即係嗰啲接駁位。咁如果你有玩開 Formula One 嘅話，你就指正下啦。睇嚟下面係好接近嘅，但係上面會唔會有啲嘢唔同咗咧？睇嚟個車殼咧都係淨係為呢架車而設嘅，所以咧就叫做 F201嘅 Body Parts。咁唔知道你哋有冇玩過後驅嘅 Formula One？而又用過呢個車殼咧，或者啱啱相反咧嚇。咁我諗有啲嘢都係唔同嘅。咁淨係睇下啲螺絲嘅數目會唔會又唔同咗咧嚇？望到車尾嘅風翼嘅安裝辦法都有啲唔同。咁我相信玩呢架車咧係需要買翻呢個車殼先至適合。如果你立亂用其他嘅 Formula One 車殼咧，有啲唔同。嗱，說明書嘅開頭咧就係註冊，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對於呢個咧係有啲印象啦。但係咧佢係一個斜齒嚟嘅，照計咧又係好獨特嘅。咁呢啲油壓嘅擺位，令到佢需要有推桿先推得喐嘅話咧，只有部分嘅田宮車係咁啦，已經唔多。如果而家嘅話，應該咧就再揾唔到一啲車係咁。咁你比較下呢啲上臂嘅設計同現在F104嘅上臂嘅設計，會唔會當時都已經係咁先進咧？嗱，前搖臂嘅轉向咧，呢啲咁嘅辦法咧係似有車嘅，亦都似蛇仔啦嚇。咁如果砌開而家4驅嘅 Touring Car 咧，未必有架車有咁嘅設計啦。咁如果睇到呢個部分咧，如果我有呢架車嘅話咧，我都忍唔住砌咗。啲塊板嘅設計有啲特別啦，佢叫做 Front Stabilizer， 即係話咧係有防滾桿嘅作用嘅，就好似我之前我講過條片咧，關於港版正美嘅第一架平路1:12咁。如果呢邊向下嘅話咧，呢邊都會有少少向下。轉向嘅設計咧，可以俾你控制車左右轆嘅闊窄啦，同埋個 camber。咁如果啲波頭嘅虛位咧，亦都可以俾你好好地用呢個六角嘅螺機米咧嚟控制住，
即係話你一路發現，如果有多咗虛位咧，你可以收翻窄佢，令到佢減少個虛位，而又保持暢順。嗱呢個咧，我頭先講錯咗，原來係個摩打座嚟，一個好細個部件，即係呢啲部分。嗱呢幅圖可以睇到咧，究竟架車裡面嗰啲電子零件係點樣擠法啦？接收電變都係啱啱避開到嗰條中間嗰條軸。嗱呢架車咧就冇二樓板，不過有個二樓架。咁啊，你係唔有好似有啲人咧就將呢架車改到有碳嘅部件啦嚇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，跟住呢架車咁砌嘅話咧，砌咗呢個二樓架，跟住先至砌條車軸上去，相當精巧。嗱佢啲油壓咧都係幼細啲，一粒O-ring。嗱呢咁獨特嘅形狀咧，我照計喺個旗艦店都揾唔到，而家揾唔翻嚟買嘅。咁當然呢架車可以讓你好容易地校到 toe in out 啦，亦都可以校到呢個 camber 啦嚇。咁啊相當多嘢修正嘅。嗱打開完7月嗰盒嘅產品咧，打開3月呢盒原本嘅 limited 嘅產品嚇。咁我相信咧，路人乙咧都係緊張呢盒多啲嘅，因為照計呢盒咧就更加有炒賣價值。嗱，望到咧個車殼咧，其實同原本嗰個係唔同嘅。除咗個車殼係真係法拉利之外咧，我仲見到咧佢有多啲嘅車胎買咗。睇嚟呢個咧，另一個牌子嘅買俾佢嘅車胎，講到明係俾依架車用嘅。F201，咁亦都有一對後胎，又係呢個牌子嘅，另一個牌子嘅。咁咧當然佢買定一套車鈴啦。咁即係除咗原裝嘅車鈴之外咧，再買多套原裝嘅車鈴俾新嘅車胎。嗱呢一盒裡面咧，我仲發現有金屬油壓啦，同埋唔同軟硬嘅彈弓。嗱都係 option 嚟嘅。咁呢4條應該係原裝車胎嚟嘅，有直紋。咁啊有啲年份咧，Formula One 係焗住要有咁嘅直紋嘅。原來啲油壓芯以外咧，仲有啲唔同嘅油壓拍。咁而家我見到啲油壓拍咧係有3窿同埋1窿嘅。咁但係啲油壓芯咧就唔係金色嘅，但係亦都有特別嘅形狀。即係話如果你今天要買翻類似嘅油壓芯咧，都有啲困難。嗱，頭先我哋睇到嗰2個車殼咧，都唔係呢一個車殼形狀。呢個真正係 F2001嘅車殼嚟，法拉利嚇。咁嗰2個咧，應該咧就係為咗唔侵權咧，就係另外一啲形狀嚟嘅。但係呢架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啲形狀一睇就認得呢一架先至真正係 F2001嘅車殼。2.2鍋舊電擠低喺裏面咧，其實呢個車殼咧都相對比較闊。咁同之後嘅Formula One 後驅嘅 Formula One 咧嗰個闊窄咧係好大分別。套冇招子嘅應該就係原裝風翼同埋頭風翼啦嚇。嗱，一模一樣有呢種特別嘅胎膽咯。呢個版本得一個車殼嘅啫，咁所以咧呢啲透明部件只有1 set。你估今天呢一張貼紙炒到幾貴咧？自己去搜尋下，我相信都係價值連城。嗱，相比之下咧，法拉利紅色嘅，咁所以咧佢呢個盒都係紅色，完全冇打開過，咁我就唔好打開啦。嗱，呢個車盒嘅下面咧就係同樣地有頭先我哋見過嘅部件，咁睇嚟係大同小異，都係嗰相類似嘅搖臂啊，嗰啲膠件嚟，車底啊、車架啊、波箱啊咁。咁咧睇到我咧都好想砌呢架車，
買唔買咗佢好咧？係如果買咗佢捨唔捨得砌咧？真係好多嘢要考慮。嗱，我要喺呢度多謝路人乙借出呢啲模型俾我同大家分享下，佢都有機會割愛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留個聯絡。如果大家有類似咁嘅珍藏嘅話咧，話俾我知，我會嚟借嚟拍攝㗎嚇。支持我嘅頻道，留意住新嘅模型 ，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。再見各位。